大家好，我係 Kelvin，今日咧又同大家去介紹一啲筍盤嘅超高性價比嘅一個別墅三鄉華發觀山水。咁目前全小區大裝修最平嘅一套別墅，2層大花園，實用咧大約有2000尺左右。咁而家嘅總價咧就只需要149萬。呢個價格咧，如果話嚟到現場睇啱嘅話，本人咧都仲可以幫你傾下價格嘅。係啦，咁149萬大裝修嘅別墅到底係點樣呢？嗱，我哋接個鏡頭一齊過去望望。呢套咧係一個疊墅嘅產品，下疊入正嘅尺數咧就1840尺，目前咧做咗4房3衛2層，實用咧大約係有2000尺左右嘅。咁住喺別墅，大家最關心咧就係特別觀山水啦，佢泊車嘅情況泊喺邊度咧？而疊墅咧，其實車係泊唔到入門口呢邊嘅嗱，因為咧對面其實兩者之間就隔得唔係好遠嘅啫。但係佢呢一套單位泊車係比較方便嘅。由我哋呢條路應該幾十米嘅啫，幾步路咧行出去就有停車位啦，即係隔咗2個單位啦，隔咗2個單位嘅距離，非常之近，係非常之方便啦。你泊完車行翻入嚟，就係呢一套啦，下疊。咁我哋通過鏡頭上去望望，大家見唔見到前面架車白色嗰度咧？嗱，就嗰個位啦，係啦，就嗰個位可以泊車嘅，非常近。花園就唔算好大啦，畢竟面積擺喺呢一度。咁呢一個亦都只有一個前花園啦，大約咧係有300尺嘅一個前花園。好，我而家入去望望。咁呢一套單位咧係有居住過嘅，咁據了解咧應該都有3年左右嘅一個居住啦。但係咧擺喺而家嚟睇呢一套單位嘅保養成色咧，都仲係非常之新淨嘅。因為我亦都係留意到啦，包括牆面有冇跌灰或者滲水爆裂呢啲痕跡咧，暫時都係未有見到有嘅，係啦。而且呢套單位呢一個客廳係比較大一啲嘅。即係如果我由我企呢一個位到嗰個櫃嗰度咧，超10米噶啦。開間嘅話，大約係有近4.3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啦。所以後期你擺電視機咧，其實可以去到100寸都係冇問題嘅。係啦，咁睇翻咁留低咧，客廳有2台冷氣啦，呢個美的嘅，呢個應該係3匹嘅一個冷氣，開一台已經係較晒嘅啦，呢個空間。係啦，雖然好大啦因為3匹。牆面好新啦大新。餐台位置，咁如果唔夠櫃嘅話，再做多排櫃都仲可以開間係比較大嘅。廚房咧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啦，開放式廚房。然之後嚟到呢度咧，有間房嘅入去。咁入嚟咧，我哋右手邊咧係做咗一排比較實用嘅一啲櫃啦，上邊咧就預留咗一台冷氣喺呢一度噶啦。同埋呢間房咧都係比較大嘅，可以見到咧，亦都係有2面落地嘅一個採光大窗面喺呢一度啦。睇出嚟咧就係我哋呢一個花園啦。咁床就冇啦，呢間房。床呢啲俾你可能都未必要啦，私人嘢所以呢間屋咧就冷氣有啦，就買2張床翻嚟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啦。
非常之大。咁你買咧，你買2米啲大床都係好輕鬆嘅，因為空間擺喺度比較大一啲。咁啊，呢面牆咧係有少少藝術漆嘅一個做工嚟嘅，有少少裂痕啦。呢度有一條，咁咧都會同大家講明翻嚇，即係我見到嘅嘢都會同大家講明翻，好輕微嘅啫，即係行近都睇唔清楚。咁咪做咗個衣櫃就比較細啲，呢個衣櫃。咁如果唔夠嘅話，可以利用我哋呢一個空間，可以做翻排衣櫃。洗手間係有浴缸 set 到嘅，係啦，就即見即所得啦。跟住，咁我哋呢一層咧係仲有間房嘅。咁喺呢一頭啦，咁啊呢度咧就落去負一層啦，咁一共就係有2層嘅。咁呢度咧係可以擺洗衣機啦，預留咗位噶啦，搬走咗洗衣機咯。咁啊呢個洗手間咧就大好多啦，咁亦都係可以 set 到浴缸位嘅。呢間目前擺係米半床，如果拍埋邊擺個衣櫃咧，都仲係可以擺到嘅。係啦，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呢一層嘅情況。咁我哋而家通過鏡頭落翻去呢一個負一層睇一睇。咁嗰條樓梯咧亦都唔會話好斜啦，正常咁嘅一個幅度啦。唔會話行得好辛苦嗰種嚇。落到呢度負一層咧，佢嘅高度係有3米嘅，所以落到嚟咧係絕對唔會有壓迫呢種體驗啦。好，咁啊呢度咧係一個雜物間，因為佢反鎖咗，入唔到去睇。其實就係一個雜物間嚟嘅啫，係啦，下邊。咁啊呢度有一間房，呢間房咧係附帶呢個採光嘅天井位，都做好噶啦。而且今日係落雨嘅，都冇有滲水落嚟啦嚇，可以見到呢個地面都係乾身嘅，係啦。咁啊，呢一個洗手間咧就冇擺呢個馬桶啦，淨係可以沖涼嘅啫。如果有需要嘅話，又係需要自己去整備啦呢啲。咁啊，上邊一層有2間，間呢度3間。咁而嗰個位咧係可以間多一間房嘅。咁一共咧就係4間房，3個洗手間咁樣啦。係啦，咁呢個地下室空間睇大家利用啦。係啦。其實如果你間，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就呢度加個夾板就可以做到一間獨立嘅房間啦。空調都預留咗一台喺度啦。咁呢度咧仲有一個透氣同埋一個採光嘅井啦，天井位。呢度咧佢就冇完全封閉嘅，呢度係可以有淋唔到雨落嚟嘅呢度個位。所以咧都會清楚同大家講明白嚇。咁如果你後期又自己可以早做嘅，呢個好簡單，係啦。應該睇得唔清楚好大下嘅。好，咁就基本上就係咁樣嘅情況啦，就拍完噶啦。可以見到多角度睇睇。咁套單位就入正嘅建築係1840尺嘅，咁實用加埋花園呢啲咧係有2000尺左右嘅一個使用面積啦。
係啦。就見到嘅成色咧係都算好新淨嘅，咁簡單嚟講就買2張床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啦。咁目前呢一套單位咧淨係賣149萬嘅啫，而且呢個價格如果你揾到 Kelvin 嚟睇樓嘅話，睇啱咧仲可以再幫你去傾下價，去爭取一下，係啦，149萬。好，華發觀山水，如果大家有感興趣嘅話，對呢套單位歡迎聯繫我啦，咁嚟睇樓。係啦，咁關於有任何疑問嘅話，都係嗰句隨時聯繫。好啦，咁呢期就拍到呢度，我哋下期視頻再見，拜拜。